下一步呢，就係上呢個叫粉底液啦。咁我呢個呢，就近排覺得好好用嘅粉底液。咁點解呢？因為佢上得嚟夠薄啦，同埋個遮瑕力都做得好好，同埋夠水潤。睇完之後呢，上網睇有咩評價呢？見到好多醫都會用，醫用嘅嘢通常都係好嘢。通常如果教化妝呢，用咩工具都係用翻呢個海綿，咁啊倒少少。通常佢哋會就咁推開，乾性機咧就有個更加好嘅方法，就係用嗰啲濕到嘅海綿啦。化妝蛋係呢個叫化妝蛋。咁如果個化妝蛋咧濕完水都係咁硬咧，嗰嚿嘢係濕埋。咁呢嚿嘢咧係超好用嘅，但係咧呢嚿嘢係唔平嘅。而家我又濕咗水啦，咁又唔好將佢全濕喎。咁你要揸翻乾，趕時間我就會印翻乾佢，半乾濕咁樣樣啦。會喺度一點。喺度印，係啦，繼續好似頭先咁樣樣，上底妝咧要印到咧膚色均勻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要局部化嘅，唔可以呢度又化少少，呢度化少少，呢度化少少，因為你化妝品乾咗啦，跟住再印上去咧，嗰個效果咧就會冇咁好嘅。呢個化妝蛋咧有個尖尖咧就可以放啲眼嘅位，可以咁樣篤，係啊。上妝呢啲咧可以好快又好慢，慢嘅好處咧就可以你精細啲咯啲嘢，如果你快咧通常都唔持久嘅，同埋要搭好多嘢咧都會搞到好厚粉啫，咁又冇咁好睇啊。